餐食乜嘢？榨菜肉絲蒸米粉。我用呢個咧係有少少肥嘅梅頭瘦肉，你亦都可以用全瘦嘅肉眼。呢個係即食榨菜，佢鹹淡適中，唔需要浸。乾嘅米粉2個，影片下邊有詳細嘅食譜。好，等我哋馬上去片。呢個米粉咧，我哋用凍水浸佢1.5至2個鐘。如果你趕時間嘅話咧，亦都可以用溫水浸，但係用凍水浸嘅口感咧係比較好嘅。豬肉洗淨吸乾水，去除筋膜，切片然後切絲。我哋醃一醃呢個豬肉，俾1湯匙嘅蠔油，半個茶匙嘅糖，1個茶匙嘅生抽，1個茶匙嘅老抽。醃呢個豬肉唔需要太鹹，因為榨菜本身有味嘅，同埋米粉我哋會另外俾味，只要俾足夠豬肉本身嘅味道就得㗎喇。半個湯匙嘅生粉，些少胡椒粉，些少油，醃佢半個鐘。浸完呢，我哋整散佢，擎乾水。我哋俾少少底味撈一撈呢個米粉，俾1湯匙嘅生抽。些少油，將呢個榨菜撈埋我哋嘅肉絲度。如果你嘅榨菜咧係街市買嗰啲傳統一嚿嚿嘅榨菜，你要先切開佢，浸淡佢，先至可以撈埋啲豬肉嗰度。鍾意食辣嘅可以加啲紅辣椒。水滾落鑊，大火蒸佢8分鐘。如果你個肉絲係重疊嘅，厚少少嘅，你就蒸佢10分鐘。呢個做早餐、午餐、宵夜都一流嘅榨菜肉絲蒸米粉係咪好易做呢？快啲試下啦！記得訂閱我啊！逢星期3新片上架。下個禮拜3見。